跟住咧就開呢箱啦。唔好，該晒。等我嚟幫你。應該喺呢度喎。唔係，我幫你織巾先。又係用玻璃呢啲無謂嘢啦。又係啲韓文字啦。韓文啦，唔識㗎，唔識就唔使㗎。真係要影俾我嚟幫我睇。即係幾嘥嘢。我睇下你開到第幾箱開始剪到手。要小心啲剪啦，知唔知啊？第3箱嚟嘅呢個係，哇，幾粒嘢咁樣嘅啫喎，攞晒出嚟先，幾粒嘢仲要包咁大包，你啊，得我好彩冇打爛，呢個應該都係嗰啲面膜嚟㗎係嘛？呢個係啲 cream 嚟嘅。cream 嗰啲啦，呢個就咩嚟㗎？你有冇俾錯顏色我㗎？唔好開住啊！唔好開住啊！呢個就係toner 手敷水。洗膚水啦。係啦，佢送嘅呢啲係，呢3個佢送嘅，呢2個就係買嘅。好開！我哋開咗我最唔中意嘅顏色黑色先。你最唔中意黑色嘅原來？其實咧都冇顏色。呢個啲 cream 嗰啲啦係嘛？呢支係支 base 嚟嘅。base 嚟嘅咧。即係你嗰度又係 base 嘅。一陣間試俾大家睇，試晒啊媽咪！我塊面都係塊嘅啫喎。抹咗佢咯，攞定下紙巾啦。應該咁嘅。唔使。點㗎？等一陣先。不過可能我都唔係。點解音係咁嘅？係啊。咁樣咧，呢個咩嚟嘅咧？你估下？啲 cream 嗰啲啦，係嘛？都係粉底嚟嘅。粉底嗰啲咧。啱唔啱食啊？一陣試下先，真係。依家真係要試俾大家睇嘅佢。我哋開咗細箱啲嗰個先。媽咪啊，放低啊！再。哇！呢箱咁難搞喎。哇！我開箱個箱都哇！呢啲有2盒嘅原來。好啦，唔使理。耶！呢個介紹咗呢個先啦，呢個開俾大家睇先，因為我都唔係好知咩嚟。我知啦，呢個應該係一個粉底補充品，係嘛？粉底呢個係個數嚟嘅。數咧，跟住呢個咩嚟㗎？係咪咧？呢個應該係咧 eyeshadow 嚟嘅。呢個都係粉底嚟嘅。粉底。咁多嘢買係嘛？咁多粉底嘅。再開埋呢箱先。媽咪啊，你好似淨係搞你嗰啲嘢咁。
全部嘢都係我㗎，你冇份㗎。最中意嘅盒喎，呢個幫佢設計嘅可以。我設計啊！陣間先啦，介紹咗呢個咩嚟先啦？唔知咩嚟㗎？指甲油。錯。呢啲咁樣嘅嘢啦。錯，唔係指甲油咩嚟㗎？，咩嚟㗎？係唇膏嚟嘅。潤唇膏咧，潤幫你搽唇膏補充品啊！唔係潤唇膏，唇膏嚟嘅，幫你搽。好啊，我想試下。你邊隻色啊？我要呢個。我今次就係我先，係咪小朋友都用得少少嘅？嚟啊！唔好放鬆。士多啤梨味㗎。係喎，放鬆。好係啊！你過去睇下，你自己入去睇下。等一陣先。我自己去一去。媽咪係咁諗啲嘢。你唔去廁所睇啊？呢度點睇啊？係。叫我諗啲嘢嚟講。係翻嚟繼續啊！啲觀眾好悶啊！好得。觀眾就係咁啦。就係咁啦。你幫我做 decoration 啊？係一陣間先啦。最後一箱啊！最後一箱咯。等一陣。好純熟呢啲手勢。哦，OK，攞嚟。攞嚟。乜住？唔怕啦，唔緊要。好有甜㗎喎。嗰啲唇彩。唔好睇住。擺低先。擠入去啦。又係泡泡紙，呢個啲送嘅嘢啦，係嘛？係啊。送嘅嘢唔使介紹啦。最送緊要係介紹。唔好攞其他嘢住。呢個都係送嘅。呢個都係送。呢個都係送啦。最主要介紹咗呢個先。唔係成箱放喺度先啦，你逐個拆啊嘛。呢個。傻妹。咁樣觀眾咧，呢個係藍色嘅啦，不過我就唔知咩嚟。你呢度將膠紙剪開咗就已經呢個。哦。呢個唔知咩嚟，而家即刻開出嚟啦。好似係玻璃嚟㗎。哇！藍色㗎。呢個咩嚟㗎2 cent。 2 cent。2 cent。 2 cent。即係垃圾。精華素 serum 啊，係嘛？2精華素 cent 精華素咯。精華素啦。係啊。呢個係藍色咁樣有個雪花喺度。好靚喎！你個嘴搽完之後。跟住咧就介紹呢個都細細地嘅。唔使折埋啦，你應該開晒啊！要啊！呢個係啦，膠紙嗰度一剪就得㗎啦。就係咁嘅。蘆薈啫喱。蘆薈啫喱真係乜嘢先？就係可以愛嚟整，幫你箍單嘅。幫我箍單。唔使講咁多啦。
呢個都係送嘅喎。咁多嘢送嘅？係咯，送仲因為我可能買咗好多嘢喺度。哎呀！我驚知道自己買咗咩啦，我俾錢噶嘛，你翻返嚟睇下啦。膠紙喺度㗎。哇！哇！哇！咩嚟嘅咧？呢支係 eye cream 嚟嘅，唉，你識唔識字㗎？開咗佢咪得咯。eye cream 嚟嘅，eye cream 啦，試俾大家睇。唔試住啦。一陣間試啊，跟住呢個就唔係咁開。睇一陣睇下。你開嗰個啦，你開嗰個先。呢個都係咁樣，跟住膠紙嘅喎。嗱，哎呀，呢個唇膏嚟嘅啦，係啊，唇膏。媽咪，唔好用下邊嗰啲紙巾抹啊！點解佢話係用後邊啲紙巾唔抹得嘴嘅咩？媽媽嚟㗎。你有試啊？哇！真係甜嘅喎，搽完之後甜嘅個嘴。哇！搽完之後你個嘴面抹得。你乾淨未？乾淨未啊？哇！好香啊！係咩？俾我聞下。等，繼續擦開聲。就係咁啦，我個嘴。等我去睇下先。有嘅。去睇。係，媽咪，幫我8個位。 8個位。係啊。冇啦，得翻2個啊嘛。係啦。快啲啊！仲差一支，呢支咩嚟㗎？支洗入水唇油嚟㗎。信油。係啊，乾個嘴用㗎。好。就2個啦，我攞埋出嚟啦2個。好啊。我嚟啦。嘿。整冰塊去睇下先。等一陣先。各位觀眾，都話搣咗個膠紙呢度啫，你剪咗一下膠紙呢度啫。觀眾啊，咁樣咧，其實呢個都係觀眾，其實呢個都係雪花嚟嘅呢個係個 cream 嚟。 ，cream 嚟㗎啦，呢個都係藍色 cream，係啊，同呢個一套㗎。呢個係同呢個係一套嘅，嗯。一套咧，嗯。係咪一套？嗯。好。係咪一套啦？跟住到最後一個啦，膠紙呢度。係。哇！呢個就少少犀利咯。哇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你唔知㗎？誒，都幾香喎！就係咁啦。嘅媽咪啊，就係咁啦。同埋個嘴係咁。哎呀，買錯添，呢個係身體用嘅喎，以為睇份面就用嘅添。嗰啲咁大眼啊！就係用一次㗎咋。唔係喎，塊面同個身都用得嘅喎，試下。好，等我抹嘴。哇！揩到添。抹嘴先啦。唔係去，你搽隻手度喎。哇！好香喎都。哇！真係喎，各位
觀眾其實都幾香嘅，你哋可以買嚟試下喎。你俾啲觀眾聞下。就係咁啦，就哇係咁。呢個有排用喎，真係。都幾香嘅，就咁啦。哦 OK 喎。使唔使搽面啊？哇！有排用啦呢啊，咁鬼大啊！我搽面。好啦，總括我哋就係買咗咁多嘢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超多嘢。 13。哇！我哋總共好似係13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都影俾鄰家問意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同韓國 Tree Market 開箱就完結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如果大家想如果大家點啊？會講咩㗎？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段片，就撳個 like 啦。如果你哋大家中意呢段片就撳個叻叻叻。